穌，耶穌。喂，咁樣咧，係啦，耶穌耶穌之後咧，佢咧就跪拜咗阿耶穌面前啦。係嘛？你救下我個女啦！你救下我個女啦！我個女死咗啦！係咧，我哋啲酋長嘅女咧，其實就啱啱死咗啊嘛，咁啲人認為都唔得喎，但係耶穌咧都跟佢去咗佢屋企啦。去屋企，做乜？你發生先出嚟。未發生先出。耶穌去到呢位酋長屋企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一堆群眾，有啲吹緊笛啦，有啲咧就係側邊喺度嘈，好嘈啊！耶穌又跪咗喺度。跟住耶穌就講啦：你擺酒，佢其實冇死到，佢只不過瞓着咗啫嘛。咁跟住咧，啲群眾咧就譏笑佢咯喎，佢話邊有可能啦咁樣。於是咧，耶穌就嬲啦，佢就講咗晒啲嘢㗎。跟住咧，佢就行去揾個細路女啦，然後就叫佢起身，於是乎咧，佢就即刻起咗身。於是乎耶穌救活咗呢個細路女嘅消息咧就傳開咗，就周圍都知道呢件事。